好啦，歡迎大家翻返嚟咧直播零接觸啦嚇！所有嘉年觀眾、村長真係要拜謝你哋啊！因為點解咧？你留言未啊？玩遊戲未啊？嗱，我哋靠你哋㗎啦 ，OK？ 咁啊，不如睇睇我哋留言區有咩留言先啦，黑白無常。咁我哋買 TV Super， 我今日就幫阿鬼講嘢，成日見到鬼鬼 ，Hi 鬼鬼，佢話咧，我跟住村長20年啦，一定要一直跟落去，我都要啊，我都要跟。忠實 fans 係啊，忠實 fans， 我20年啊 ，forever，OK， 係啊，永久嘅 ，OK， 繼續跟落去 ，OK， 好，另一位係我哋 Facebook 呢邊咧，羅小姐就想問村長啦，請問喺靈堂。即喺靈堂接俾先人嘅金銀紙啦，就唔可以屈起角嘅。咁喺清明節同埋七月附戰嘅金銀紙咧，又可唔可以屈角咧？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分啦，金銀紙咧有起角同埋唔起角啦。嗱 ，OK， 起角嘅咧係俾神嘅，我哋唔係神嚟，我哋係人嚟嘅啫。OK， 即係就算我哋死咗先人都係即係唔係神啦，所以就唔起角嘅。OK。係啦 ，OK， 就咁唔起角，我哋有分嘅，有分嘅，即係起角同唔起角係有分俾邊個 ，OK， 咁呢個係大家如果有拜開神都知道㗎啦 ，OK， 好，咁啊多謝兩位啦，咁啊繼續大家留言啦嚇 ，OK， 咁啊當然啦，除咗留言之外，梗係攞獎品啦，係嘛？冇錯啦，今日嘅問題係咩 ，Jojo？ 係啦，嗱，等我講咗有啲咩最吸引嘅禮物先啦，好唔好啊？等大家可以多啲留言啊。嗱，如果大家咧想得到陳發齊師傅親自開光嘅水晶樹啦，同埋咧心心師傅咧為大家挑選嘅。七色花茶正身包咧，就要留意以下啲嘅問題啦。今日嘅問題關於村長嘅。嗱，我哋今日係嗱講話，頭先都講話做戲啊嘛。咁啊，問下你啦，如果咧有一日你想去呢個做戲去酬謝神恩嘅話咧，你會想做以下邊一個角色咧？大家就要估下啦。A 係呢一個嘅鬼王鐘馗啊。係啦。B 咧就係呢一個嘅三太子哪吒。OK， 有啲難揀啦。係，我都想知道，我估唔到。咁不如咁講啦，嗱，如果神功戲做俾嗰啲朋友睇啦，即係鬼啦 ，OK， 咁我梗係唔會演一個捉鬼嘅角色啦，係咪啊？咁佢哋邊人嚟睇到啫，係咪啊 ？OK， 嗱呢個貼士嚟㗎啦 ，OK， 馬上留言，馬上攞禮物，馬上所有嘢，仲有馬上睇下我哋今晚嘅主題先。源遠流長嘅粵劇。原來有諸多規矩和禁忌，做給遊魂夜鬼看的戲，人看了會不會出事的？戲台上扮演的神魔角色，做錯了，命都沒有。哇！我對呢一個嘅主題咧好吸引啊，因為我細個嗰時睇過一套電影，咁啊就係蕭芳芳姐姐做嘅，就係許鞍華導演嘅，就係叫《撞到正》，就係講神功戲點樣同啲靈體啊一齊接觸嘅。哇！我覺得呢套戲好好睇，如果大家錯過咗咧，請你哋翻睇翻。1980年嘅作品嚟喎，應該係。我都話我細個睇啦 ，OK， 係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講粵劇梗係冇用啦，係咪？梗要請位大前輩啦。嗱，首先喺度咧，我一定要多謝 Bobo 姐，因為咧係。Bobo 姐的力咧，先可以邀請到呢一位咧，即係殿堂級的大老官出場啊！我哋有請輝哥阮兆輝先生。輝哥你好啊！係，輝哥你好。我真的要多謝 Bobo 姐 ，OK？ 唔好客氣，清楚。坐。嗱，問到粵劇就一定嚇，即係重影70年。即係我諗呢一行都好少人可以重影70年嘅。係嘅，有嘅，有嘅。我唔係第一個，我知道，但係唔多噶啦，都係啦，計70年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輝哥，我想問一問啊，你哋係咪所有粵劇嘅即係老官啦，或者入戲行嘅人咧，都要拜華光先師嘅咧？係嘅，係嘅，係嘅嚇，我哋嘅祖師爺咯，因為佢係火神嚟嘅。其實我哋都莫名其妙嘅，點解？因為中國咧就348種劇種唔同嘅劇種。就得我哋拜華光嘅啫，係啊，其他完全唔係拜華光。咁但係點解拜華光？有冇一啲譬如傳說啊，一啲嘅神話嘅？啲前輩係講嘅咧。嗱，其實咧咁嘅，我哋真正係人嗰個傳俾我哋，就係張五。張五 ，OK， 咁啊係雍正年間嘅人，咁佢就走咗嚟廣東，咁就可能入鄉隨俗。因為佢係反清復明嘅人，咁所以咧就走佬啊，即係走咗落嚟佛山，咁就因為佛山係屠刀嘅，大家知道，
圖啊，用火燒出嚟。係，所以佛山鎮同埋南海縣咧，就好多華光廟嘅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咁所以佢可能入鄉隨俗咧，就拜華光啦。嗯，咁而佢拜就大家都跟住佢拜啦。當然祖先拜都唔拜。